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新一期嘅 D 得網上健康平台。我係今晚嘅主持阿 Ronald。D 得網上健康平台咧係致力於推動普及同埋營養健康嘅常識。自己嘅健康必須由自己掌握嘅理念，由專業營養師用生活化嘅主題，每星期用30分鐘介紹健康有關嘅題目嘅。好啦，根據2022年政府嘅統計數字咧，香港65歲以上嘅人口咧比例咧係佔咗20.8%嘅，即係有大概150萬人啦，65歲以上嘅一般人。咁啊，人體老化咧並唔係65歲先開始嘅，由體型改變啦、肌肉流失啦，其實係人喺成人之後咧，咁每一年咧就會逐漸改變噶啦。係啊，其實喺20、30歲開始咧就開始老化噶啦。而家落嚟咧就會由國家註冊營養師朱展悟咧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咩係肌少症、肌少症嘅成因同埋點樣去預防嘅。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888嚟歡迎 Gigi 啊！Hello，大家好啊！我係 Gigi，今日咧同大家咧係分享咧如何預防係肌少症嘅。咁我先介紹我自己啦。咁我響印刷行業咧認識我嘅人都知道㗎啦，都做過好多年啦，都超過40年㗎啦。咁亦都曾任過上市集團嘅執行董事啦。咁我退休咗之後咧，我係有機會咧去修讀呢一個營養學啦。咁亦都轉咗跑道啦。咁我而家係一位國家註冊營養師啦。亦都係一個健康嘅管理顧問。咁我開始嘅時候咧，先同大家講一講肌肉嘅功能啦。咁我主要嘅工業主要咧分為3種嘅。咁啊骨骼肌啦，骨骼肌係屬於一種隨意肌嚟嘅。咁可以同我哋身體咧每一個收縮同埋伸展嘅動作係相關嘅。咁呢啲大動作咧，好似跑步啊、舉重啊，甚至踩單車、游水咧，呢啲就相關嘅。咁啲細微嘅動作咧，同我哋塊面嗰啲嘅，譬如眨眼啊、皺眉嗰啲咧，係有相關嘅。咁而另外一種係心肌同埋平滑肌啦。咁心肌平滑肌都係屬於不隨意肌，佢係冇辦法同人嗰個意識係自由控制嘅喎。咁好似我哋嘅心裏邊收縮啦，同埋個腸道啊、胃部啊嗰啲蠕動咧，其實我哋唔可以控制佢噶嘛。好啦，咁我哋肌肉咧係喺我哋身體裏邊咧係好緊要嘅。咁佢咧就有穩定我哋軀幹嘅功能啦，仲有活動嘅支撐啦，甚至有關節嘅保護啊、新陳代謝啊，甚至促進血液嗰個循環呢啲咁嘅等等嘅功能咧，其實都係好相關同我哋肌肉嘅。咁由於我哋年齡嘅增長，個年齡嘅增長啦，咁我肌肉咧會因為我嘅自然老化而慢慢消失嘅喎。咁而呢一種嘅消失呢種咁嘅情況咧，喺世衛裏邊咧係已經將佢呢種叫肌少症咧，已經納入咗成為我哋嘅國家叫做國際疾病。咁而呢一種肌肉嘅流失咧，亦都係屬於漸進式嘅，係屬於係令到個質量啊、嗰個力量啊，佢慢慢係會下滑嘅。咁佢活動能力咧，亦因為咁樣咧而慢慢係被削弱嘅喎。咁好多時咧會導致到咧係跌親啊、骨折啊呢啲咁嘅風險係增高嘅。咁喺長者嚟講咧，其實跌倒咧通常都係一個元兇嚟嘅。咁而力弱症咧，可能有啲人都聽過啦。咁佢係關鍵一係個肌力嗰方面嘅退化嚟嘅，亦都係我哋嘅肌少症嘅一個前期嚟嘅。咁啊，人體裏邊咧就係話嗰啲肌肉咧，去到20、30歲咧係達至高峰嘅啦。咁我哋根據翻咧，我哋要行翻呢一度先嚇，係啦。咁啊，根據翻咧個資料顯示咧，我哋嘅年齡層咧去到60至70咧，去到5至13%嗰個下跌嘅，而80歲以上嗰啲咧有11至15%下跌嘅喎。咁而我哋係響30歲以後咧，係每一年咧會有1%嘅下跌㗎。咁一般啲人認為咧，佢男性嘅肌肉咧係多於女性嘅喎。咁係咪風險係會相對低啲咧？咁樣原來經過資料嘅分析咧，係平均每10年我哋下降嗰個肌肉量咧，係男性咧係4.7%嘅，而女性咧係3.7%。但係而患肌少症嘅嗰個佔比咧，就係話男性係11%咧，而女性係7%咧。相對嚟講咧，係男性反而比女性係高50成，我哋叫做50%，係啦。咁點解會咁嘅樣咧？咁原來咧就係身體裏邊咧係一種叫做睾固酮，一種嘅刺激蛋白質嘅合成嘅肌肉嘅合成物質，同埋肌肉生長嘅荷爾蒙啦，係會隨住男性嘅年紀而增加而慢慢分泌少嘅喎。
其實女性都有睾固酮嘅，只不過係少好多，冇男性咁多。咁男性咧喺50歲以內咧，佢練習對鍛鍊肌肉咧係比較容易啲嘅。超過咗50歲之後咧，其實增加個肌肉量啊，或者維持個肌肉量咧，其實係會難啲嘅。所以你必須要後天嘅努力先至可以做到。咁而女性咧，亦都唔可能話冇影響啦。咁佢要更年期嘅荷爾蒙流失咧，其實係會比男士咧係會更加早、更加快去流失佢嘅肌肉嘅。咁肌少症咧同埋個慢性疾病有咩關係咧？咁樣其實好多長期嘅病患者咧，好多時都出現一啲叫力弱症啊。未去到肌少症都好啦，都係有影響嘅。同埋當然咧去到肌少症啦，咁啊包括咧就係腦中風啊、心臟病啊、肺炎啊、失智啊、憂鬱呢啲咧，其實好多時呢啲人咧係唔會周圍走嘅。咁好多時佢仲要咧就好多藥物啦，甚至到咧係好困擾底下咧，佢好多時個營養唔夠啊，甚至到咧就係會肌肉流失嘅。咁而關節咧係都係肌肉去 support 住佢咧，係支撐住佢活動噶嘛。咁如果肌肉流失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好容易影響到佢疼痛啦。咁我哋關節除咗手腳之外咧，其實我哋周身都好多唔同嘅關節啦。所以除咗四肢嘅關節痛之外咧，我哋嘅頸緊膊痛啊，甚至腰酸背痛啊，呢啲會出現嘅喎。咁我點樣去檢測我哋嘅有冇肌少症咧？咁樣咁其實咧可以好簡單，用我哋嘅手啦嚇，咁啊你嘅手指公啦，同埋個食指啦，咁我哋箍住我哋嘅小腿最大嗰個部分咯。如果你嘅手指去重疊，甚至咧可以再入嘅話咧，換之你嘅肌肉咧有機會咧係少得滯啊，有機會已經流失咗噶啦。咁而另外一種咧就係 check 一隻係手力嘅方面嘅啦，可以有啲儀器啦，我哋手壓力嗰啲儀器啦。咁我哋 check 翻你嘅手力夠唔夠喎？咁如果係男性咧，佢會要求比較高啲嘅，去到28個 kg 啦，而女性咧18個 kg。咁但係唔同年齡咧係有機會唔同嘅標準喎，所以咧呢一個只係個參考數嚟嘅。咁另外一種咧可以 check 下你隻腳咧夠唔夠肌肉或者係 support 住你去點樣行路咧，就係你用6秒鐘行慢到6公尺啦。有啲人真係行唔到喎，因為佢腳唔夠力啊嘛，佢步幅唔夠大嘅時候咧，佢有機會行唔到嘅。咁呢個亦都係個腳力嘅檢測嚟嘅。咁亦都有一種咧叫做體能嘅表現啦。咁佢係用張凳咧係坐企咁樣咧，係一個坐立式嘅一個測試啦。如果你喺12秒之內咧做唔到5次嘅話咧，咁亦都要關注啦，係咪個腳部肌肉唔夠啊？係個身體嘅肌肉唔夠咧？咁好多時咧就係話佢有啲徵象喎，話俾我哋聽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呢啲人係咪本身已經存在有肌少症咧？咁我哋咧又見到有啲人咧，佢行路都好啦，平路都好啦，佢行得好慢嘅。咁有啲你見佢紅綠燈啦，佢而家燈喺度斬緊嘅時候咧，就嚟變紅燈啦。因為佢仲喺度好慢咁行咧，咁呢啲人咧其實佢好想行得快就行快，你唔好幫佢或者推佢催佢喎。如果咪跌親咧就麻煩噶啦。咁另外咧手壓力啦，頭先有手壓力測試啦。咁如果你冇嗰啲儀器咧，咁你會睇下你會唔會平常咧，譬如話你開啲蓋啦，開唔到啊。甚至要揸啲嘢又會唔跌啦，甚至扭毛巾扭完之後咧，呢段係濕嗲嗲咁樣咧，其實有機會你嘅手嘅肌肉唔夠嘅時候咧，你嗰個手個能力、嗰個力量係唔夠嘅。咁你有啲見到有啲人咧，佢要扶住先行到路嘅喎，咁佢就咁行咧，佢自己好擔心會跌啦。咁佢有機會扶住啦，或者拉拐杖啦，甚至到咧有啲坐輪椅嘅，呢亦都係對腳已經係流失咗肌肉嘅啦，已經。咁仲有一種咧叫反覆跌倒啊。好多時咧，佢唔係跌一次喎，跌好多次，佢跌好多次喎。咁點解會跌咧？咁樣其實佢平時行路咧，佢當佢肌肉都係比較夠嘅時候咧，佢行路個步幅跨步啊，甚至距離咧，佢係一種習性嘅。但係當佢啲肌肉流失嘅時候咧，佢有機會咧係做同樣嘅動作、同樣嘅意識，但係咧佢嘅力或者個效果唔到。咁嘅情況底下咧，佢失咗平衡咧，好容易跌親，但係唔會跌一次嘅，好多時咧會跌好多次嘅。咁所以咧呢啲咧就好小心啦，因為跌得多啦，特別係長者咧，如果跌親內斷骨咧，咁其實都幾。咁另外咧就係個體重嗰度咧，有啲佢唔係刻意去減重，但係由於個肌肉流失咧，咁佢有啲6個月之內咧，佢要減成5% 嘅喎。因為5% 咧，如果以一個50公斤重嘅人咧，一年咧會有機會流失4至5公斤咁多㗎。咁好多時咧，我哋又都會存在一啲問題存在嘅。即係有肌少症嘅時候咧，有其他嘅問題存在，包括就係話營養唔夠嘅時候咧，佢嘅肌肉嘅組合啊都會受到阻礙啦，做唔到肌肉啦。
咁如果身體好多時有炎症嘅時候咧，亦都導致個肌肉個量下降嘅喎。有啲胰島素啦，抑制個蛋白質嘅合成啊，甚至荷爾蒙失調啊咁樣。因為失調嘅時候咧，有陣時會降低個肌肉啦，或者加速個肌肉嗰個改變嘅喎。咁好多時呢啲嚟講咧，呢啲影響緊佢嘅身體嘅唔同嘅狀態，包括就話我細胞裏邊嘅線粒體障礙啦。咁呢啲嚟講都係影響埋嗰個肌肉嘅細胞嘅能量嘅喎。咁有啲年紀大嗰啲咧，好似我哋流失肌肉，好多時咩問題會令到佢流失咧？年紀大嘅人咧，因為佢肌肉嘅質量咧係會受到呢個受體組織啊，係啦，跟住我哋年齡咧係會自然咁去流失嘅。咁另外一種咧就話我想食得清淡啲咁，好多種種原因啦，想食得清淡啲啦。亦有啲人咧，佢因為佢本身嘅消化能力弱咗啦，嗰個叫做咩啊？年紀食大啊，先牙咧可能唔係好夠力啊。咁呢啲亦都影響到佢咧，寧願食得簡單啲、清淡啲咧，就會好啲咁樣。但係好多時反而咧會影響到佢咧，係攝取嗰個物質啊，同埋營養素嗰方面咧係唔夠咧，就導致個肌肉流失嘅。咁另外一種咧就係話不當嘅減重啦，同埋節食啦。好多時咧，坊間減重好多種方法，但係係咪啱到自己咧，或者係咪一個健康嘅減重咧？其實一個好重要嘅關鍵點嚟嘅。咁有啲減重嘅時候咧，好多時候講得好快，但係講得快嘅時候咧，佢個肌肉啊、骨骼嘅強度咧，甚至到佢荷爾蒙分泌咧，都會同時受到個影響嘅。所以隨便咁樣過度嘅節食咧，其實只會做到個肌肉嘅流失，所以呢個亦都係要小心啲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咧，我仲會缺乏運動啦，甚至過量運動啊，我哋都會有問題嘅喎。當我哋肌肉唔用嘅時候咧，個肌就會慢慢消瘦，好似俾小偷偷咗咁嘅樣嘅。咁我必須要鍛鍊嘅。咁我哋會鍛鍊咩咧？就係嗰啲肌纖維，鍛鍊個肌纖維受損。好多時啲教練話，你要嗰啲肌肉撕裂好咗之後咧，咁然後休息咧，咁你啲肌肉就會建立到出嚟啦咁樣。咁所以咧，要利用好好嘅睡眠嘅修復咧，加上有營養嘅補充咧，咁我哋啲肌肉先可以長大到出嚟嘅喎。咁點解過度訓練都有問題咧？咁可能你身邊有啲朋友咧，就會同你講我每一日都做運動噶啦，每個禮拜都行山噶啦咁。咁其實咧有機會就話佢有一種叫入不敷支啊，收入唔平衡啊。當你去做運動量多嘅時候咧，你好多時會流失咗你身體嘅營養啊、礦物質啊、好多呢啲水分啊各樣嘢嘅。但係如果你唔能夠補充翻足夠嘅營養素俾佢，或者甚至到休息唔夠嘅話，俾佢修復唔到嘅話咧，肌肉反而都係長唔到嘅喎。所以運動過量咧，亦都唔一定係最好嘅。咁有一啲咧臥床啊，基於可能有啲做咗手術啦，或者某啲病啦，佢又唔方便，佢係需要臥床嘅。咁通常呢啲都會缺乏運動嘅。咁呢啲情況底下咧，好多時咧個肌肉啊、韌帶啊，甚至個肌腱呢啲係比較容易僵硬啦，甚至出現萎縮嘅情況都有嘅喎。咁原來咧，除咗呢啲之外咧，仲有隱性嘅肌少症啊。咁隱性肌少症咧有邊啲咧？就譬如好似被忽略嘅咧，隱藏咗一啲症狀嘅後邊啊。嗱，當有啲其他啲病痛嘅時候咧，可能你個 focus 咗咧就痛啊、唔舒服啊、好困擾啊咁樣樣。咁其實你係唔懷意到咧，原來你肌肉咧喺呢啲情況底下咧，你係慢慢係流失緊嘅噃。咁而另外一種咧就肌少型肥胖。肌少型肥胖咧睇落去咧，體重又差唔多啊，外表體力都唔係好肥啫。咁但係咧，佢個體脂比例特別偏高嘅喎。咁一般咧都係一個腹部啦，同埋個內脂係比較高嘅。咁大家可能咧有都食過肥牛啊，或者見過啦。咁好多時咧雪花咧係越多雪花咧，嗰啲嚟講呢個即係脂肪量咧個比例係多嘅。咁你有陣時咧喺街可能你見到有啲人咧，佢個身形咧可能比較薄啲啊。但係咧，佢仍然一個肚腩行先嘅喎。咁呢啲人咧，佢就係佢個人個肌肉唔夠，但係個脂肪個肚裏邊咧係會偏多嘅。呢啲亦都係隱藏咗一啲肌少症嘅。咁佢當然都有好多風險啦。咁肌少症隱藏性呢一種咧，可以增加心血管啦，甚至糖尿病呢啲風險嘅。咁由於個症狀唔明顯啊，所以好多時咧反而咧就延咗我哋去面對佢啦，改善佢啦，去令個病情更加惡化添。咁佢亦都會有風險㗎。咁當能力下降嘅時候咧，亦都會有機會都係會跌倒啊，甚至骨折呢啲風險嘅。咁邊啲人係危險群族咧？咁樣其實老人家就走唔甩㗎啦，同埋呢啲慢性病患者啊，甚至有啲懶人啊，或者就唔做運動啊嗰啲，咁呢啲都係一啲高危群族嘅。
咁有咩辦法咧？咁樣咁通常咧，我哋可以飲食啊、運動嗰方面咧，就可以幫到佢，因為咧喺肌肉流失呢一個大前提底下咧，其實係冇乜藥物可以幫到佢噶啦。佢臨床嘅治療方式只可以用檢測啦，去評估啦，係要做翻啲運動啊，養成一個運動嘅習慣啦，甚至到日常要補充翻攝取翻咧係足夠嘅營養啊，嚟改善佢同埋預防啊，同埋避免佢發生，甚至真有問題出現都好咧，係可以延緩翻。咁飲食嗰方面咧，亦都係要注意喎。我哋本身身體裏邊咧，都好多需要好多唔同嘅原材料嚟幫佢咧修復同埋生長嘅。咁我哋足夠攝取足夠蛋白質咧，係好重要嘅。咁喺食物裏邊咧，含有豐富蛋白質咧，有豆啦、魚啦、肉啊、蛋啊呢一啲。而含有維他命 D 嘅豐富食物咧，有魚肝油啊、曬太陽啊，呢個都好重要啊，對於個肌肉嗰個修復同埋增長。咁而鈣質咧，亦都係好重要嘅一種食物嚟嘅。咁佢裏邊係包括有乳製品啦、深綠色嘅蔬菜咧、蝦皮呢啲咧，都係含有豐富嘅鈣質喎。可能蝦皮咧，大家有陣時咧未必為到好平嘅價錢嘅嘢咧，然後佢個鈣質咧都好豐富嘅。咁仲要配搭嘅更加多種身體需要嘅維他命啦，同埋一啲抗氧化功能食物啦，等我哋身體裏邊咧係更加健康啦。咁係包括水果同埋堅果咧，呢啲都係比較好嘅食物嚟嘅。咁由於香港人咧好多時就係好忙碌啊，翻工又忙碌，放假都要忙碌，好多時咧係好難咧係好健康咁嘅飲食啊。所以單靠日常嘅飲食嚟攝取足夠嘅營養同埋蛋白質咧，係其實有啲困難嘅。咁如果真係咁嘅樣咧，我哋冇辦法嘅時候咧，只可以適量咁咧去揾翻一啲比較好嘅適合嘅營養素嚟做一個補充品嘅。如果做運動嘅人咧，佢亦都要想增加肌肉嘅時候咧，記得啦，水分嘅補充係好重要嘅噃。產食物之中咧，我哋其中有一啲咧，我哋叫脂肪啦。咁脂肪裏邊係一種叫中鏈嘅脂肪酸啦。咁我哋咧其實響好似椰子油呢一類都係，佢唔係一個好最健康嘅油，但係咧佢嘅最主要咧就係話，佢係比一般嘅脂肪咧係好快嘅分解，好快到5至8倍嘅，可以好快咁提供嗰個熱量俾嗰個人嘅，係啦。咁而蛋白質嗰方面咧，我哋會着重咧係個質啊、量啊同埋均衡嘅。咁我哋頭先講咗啦，要增加個肌肉啦，有原材料俾佢啦。咁啊，雞肉啊、牛肉啊、豆啊、魚啊、蛋呢啲都可以。咁我要點解一定要優質蛋白質咧？咁好多時我哋一烹煮啊，我哋煮佢嘅時候咧，用咩方法咧，亦都會改變咗佢嘅蛋白質嗰個質量噶喎。啊，如果你攞去炸或者係去高溫去焗啊，呢啲其實都會有機會將個蛋白質係改變咗，變咗係冇咁優質嘅蛋白質啦。咁我哋每一個人需要攝取幾多嘅蛋白質嘅份量咧？咁一般人咧每公斤咧就1 kg 蛋白質啦，個體重嘅一公斤就1 kg。但係如果咧做開運動嘅，咁佢咧每公斤嘅體重咧就1.2至到2 kg 嘅。咁有啲負重嘅，即係做開重訓嘅練大隻嗰啲人咧，咁佢係需要多啲係能量啊，多啲物質去幫佢建構嘅蛋白質咧，咁係需要1.5至2 gram 嘅蛋白質嘅。咁但係我哋譬如舉個例子啦，譬如50公斤一個人，咁佢係做開運動嘅咧，咁佢就乘1.2啦。咁所以咧呢個人咧，佢就係每一日嘅蛋白質係需要60 gram 嘅。咁而銀髮族咧，我要特別提一提啦。我哋要選擇個蛋白質嘅質量咧，其實要考慮咧就50-50啦。咩50-50咧？我哋蛋白質咧有分動物性嘅蛋白質同埋咧植物性嘅蛋白質嘅。咁我哋建議咧就各佔一半。而蛋白質咧嘅選擇，特別食物嘅蛋白質嘅選擇咧，我哋要考慮即係最好咧有9種人體嘅必需氨基酸嘅，咁啊對身體係最好噶啦。咁而維他命 D 啦，又叫維生素 D 啦，同埋鈣質咧，對嗰個預防肌少症咧，其實都好重要、好關鍵嘅喎。但係偏偏香港人咧好多時咧，對於又唔係好似歐洲人咧有飲奶嗰個習慣啦，飲咁多奶啦咁樣，又好驚曬太陽喎。有陣時咧就唔得閒去曬啦，定係唔想曬都好啦，佢會影響到佢咧攝取維他命 D 嘅喎。咁所以咧導致到咧係呢方面咧亦都係失手嘅。咁如果可以嘅話，都可以適量補充翻一啲營養補充品嘅。咁而老人家咧好多時佢因為佢代謝就越嚟越慢啊，佢又食得少啦咁樣，咁好容易咧出現咗個熱量係反而唔夠嘅。咁頭先提過啦，點解會用嗰種油咧？
因為佢唔夠熱量，所以要提速，佢用一啲比較快啲去俾到熱量嘅人。咁由於我哋身體裏邊咧，我哋有宏量元素啦，我哋包括咧係有脂肪啦、碳水化合物啦，同埋咧就係蛋白質嘅。咁由於我哋比較長者咧，好多時身體係根本嗰個脂肪同埋碳水化合物都唔夠啊，所以咧身體會自動有一個機制咧，去分解佢肌肉咧係嚟獲取呢個能量嘅。咁呢個反而咧導致到咧嗰個肌少症係惡化，所以我哋會建議翻咧特別係長者啦，要少食多餐啦，注意均衡嘅飲食嘅時候咧，避免食飯之前咧太多湯水啊，因為好容易咧有種飽足感咧，令到佢晾住個胃咧，變咗食唔到佢應該要食嘅嘢咧，反而導致到咧佢個攝取量係唔夠嘅。咁運動都係好重要啦，對人體嚟講。咁當人體個肌肉下降嘅時候咧，佢質量相對亦都會下降嘅喎。咁亦都即係當你年齡咧，我哋日會長大噶嘛，係咪？咁如果我哋可以保持到每一日能夠做到運動嘅話咧，係可以有效咁去保持肌肉同埋佢嘅質同埋佢嘅量嘅，係啦。特別係長者啦，因為個質量對個功能係好重要噶嘛。咁我哋咧有3個運動咧。其實係一般嚟講都係呢3種運動啦，一個阻力運動啦，有啲嘅叫負重運動啦，譬如深蹲啊、舉重啊呢啲都係嘅。咁而拉筋啊、瑜伽呢啲伸展運動咧，亦都好多唔同年紀人都適合嘅。而帶氧運動咧，好似跑步啊、游水啊呢啲咧，咁亦都可以強化到我哋嘅肌肉啦、心肺功能啦，同埋我哋嘅平衡感嘅。咁運動好多方面啦，咁好似球類運動啦，有好多唔同嘅球類啦，都幾好玩嘅。咁好似塔巴塔咧，咁好多呢啲比較係強度性嘅運動啦。咁變咗咧就係有啲人咧適合，有啲人未必適合。咁呢啲好多時咧牽涉到場地嗰方面咧都要考慮。我原來唔係嘅，我可以俾輕便啲嘅時候咧，咁你可以有啲凳啊，可以椅子操啊，咁用一凳咁或者用啲啞鈴啊，甚至水樽都好啦。咁咧就係嚟幫你係做一個肌肉嘅訓練啦。咁甚至個彈力帶咧，彈力帶其實都分咗好多類型嘅唔同強度嘅，咁亦都可以幫助你咧係訓練身體每一個唔同嘅部位嘅肌肉嘅強度嘅。好似呢啲咁樣啦，咁我哋可以用張凳啦。咁如果冇啞鈴咪用水樽咯。咁呢啲可以喺室內、喺屋企啊、寫字樓咩地方都好，你方便嘅時候你可以做。咁呢個都係幫助你咧係鍛煉你嘅手部嘅肌肉嘅。咁亦都可以將張凳嚟講咧，係鍛煉你嘅腳部肌肉嘅。頭先咧咪做過一個坐立嗰個動作嘅。咁如果個動作都係做得唔係好做到嗰個能量嘅話咧，其實多啲訓練咧亦都可以嘅。甚至呢啲叫踏腳板、踏腳凳啦，我哋叫做踏腳凳咧，亦都可以鍛煉你腳嘅肌肉。但係佢除咗鍛煉肌肉之外咧，佢仲更加可以幫到你嘅血液更加流通咧，係預防嗰個靜脈曲張嘅喎，可以。咁呢啲各種嘅運動咧，其實都好適合唔同嘅年紀嘅人嘅。咁我肌肉其實我哋唔喐唔用佢嘅時候咧，佢會慢慢流失嘅，好似俾小偷偷咗咁樣嘅。咁而萎縮嘅部分咧，我哋係以腳部嘅肌肉咧係最為明顯嘅，尤其是係大腿嘅前側啦，同埋你嘅臀部呢啲叫大肌肉群啊。因為咧呢個臀部特別係臀部呢個臀部嘅肌肉群咧，係要用嚟平衡咧我哋個身體嘅。如果臀部個肌肉不足嘅話咧，其實會導致到我哋咧其實行路啊、跑步啊，甚至個盤骨係唔穩定嘅。甚至下背啊或者膝蓋會疼痛嘅喎。咁好似呢啲咁樣咧，當有啲年紀大啲嘅時候咧，或者有啲人本身肌肉少啦，唔一定年紀大嘅。如果肌肉比較少嘅時候咧，佢有陣時坐啲凳咁坐啲凳坐得耐嘅時候咧，其實佢硬住都唔舒服噶，因為佢肌肉唔夠嘛，要揾嘢墊住啦。咁呢啲都係要影響到我哋日常嘅生活嘅。如果老人家甚至咧需要用拐杖或者坐輪椅添啊，如果啲肌肉唔能夠係 support 到佢嗰個活動啦咁樣。咁超慢跑咧，我都想推介俾大家咧，就係佢啱啱好咧，亦都係可以加強你平常較鍛煉嘅我叫下肢肌肉群。好似呢啲咧，佢慢跑咧，其實比普通嘅慢跑步咧係仲要慢嘅速度嘅。咁你可以原地跑，慢慢跑，好輕鬆咁樣傾住偈或者睇住電視咁樣跑。其實咧呢個係好適合唔同年紀嘅人嘅。以八段咁，我都想推介一下，就係話咧，亦都係透過伸展同埋收縮呢啲動作咧，係可以嚟強化你身體嘅肌肉咧，反而增加你血氣同埋筋骨嘅功能喎。因為呢啲力都可以幫到你咧，帶多啲養分俾啲肌肉嘅喎。呢個亦都可以考慮下。咁至於同大家分享啦，
其實好幾年前咧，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有一個幾個月嘅假期啊。咁我咧諗住啊，平時都冇乜運動啊，咁啊假期裏邊咧，咁啊做多啲運動啦咁樣。咁好啦，忽然間翻到公司嘅時候咧，有位同事咧，呢位同事咧，即係肯講真話嘅同事，我叫佢做，佢同我講，Gigi，喂，你瘦咗喎，不過瘦得唔好睇啊，個樣咧好憔悴啊，咁樣樣。我諗落就係，咦，係喎，我日日對自己唔覺，但係咧，人哋見到我係會好覺嘅。如果我唔識營養嘅時候咧，我發覺我自己做其他啲嘢都好啦，我係冇考慮我身體健康嘅平衡嘅。有好多時咧，我哋支出咗，我係咪應該要補充翻咧？有好多嘢我係唔識。咁去到我退休啦，咁我有時間咧，我去修讀個營養學嘅時候咧，我發覺咧，我係恍然大悟啊！原來身體咧，我哋七大營養素咧，其實係支撐住我整個身體嘅健康啊，所有嘅平衡。如果我哋咧呢樣唔明白嘅時候咧，好容易咧有機會咧影響到我哋身體唔同嘅疾病咧係會出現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咧講緊係個肌肉啦，所以咧預防肌少症咧，我哋都係要特別強調翻咧，必須有足夠嗰個營養去補充翻俾佢，同埋運動啦，同埋休息啦，更加飲水都係好強調嘅，缺一不可啊！千祈唔好俾肌肉流失咗之後先去補充去補救啊！好啦，今日我講到咁嘅樣，去到呢度啦嚇，多謝大家。好啦，我要將時間咧交翻俾我哋 MC 啊，Ringo 唔該啊，唔該 Ronald。下個禮拜咧，再有一個新嘅topic 咧，就叫血氣充盈，就係如何打造健康嘅身心狀態。咁啊，希望咧阿Frank老師咧係同我哋主講嘅。咁啊，希望今日課程完結咗之後咧，可以同朋友一齊分享一下學習嘅心得。另外亦都鼓勵大家聯絡介紹你今晚嚟講座嘅朋友啊，安排你做一個營養諮詢，等你更加了解下自己嘅生活狀況啊、飲食啊、習慣啊咁樣。咁啊，更加可以幫到你啦。咁啊，希望今日個節目咧，幫到大家啦，祝大家身體健康，再見。